Hello，大家好。咁話說前排就買咗呢個 Kodak 嘅 Camera 啦，我估係 Camera 啦 ，Keychain Digital Camera。咁係一個仿古式嘅鎖匙扣，類似啲咁嘅嘢啦。係一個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有拍攝功能嘅鎖匙扣啊。咁我就興奮得滯，就直接已經係開咗箱噶啦。咁就好彩唔好彩抽到呢個黑色版本啦。咁佢有其他 version 嘅。咁睇翻佢個盒入邊嗰張宣傳單張 leaflet 咁嘅就佢有7個 version 啦，分別係最經典嘅黃色配色啦、紅色啦，呢個似係舊電腦配色嘅灰色啦、藍色啦、黑色啦，呢個有印花圖案嘅白色啦，同埋應該係最多人想抽到嘅透明版嘅。咁好唔好彩地呢，我淨係抽到呢個黑色啦，因為我本身都幾中意啲有透明感嘅設計嘅。但係黑色其實我想講都係算係最靚嗰幾個其中一個嚟噶啦。咁首先就講下少少功能上嘅嘢啦，就係咁佢就有一個 1.6 megapixel 4分1寸嘅 CMOS sensor 嘅，焦距同埋光圈就 fix 死咗佢大約係 3.5mm 嘅鏡頭啦，同埋一個 f2.4 嘅光圈 size 嘅。咁佢除咗最基本嘅影相功能之外咧，佢內置都有啲 filter， 即係佢個 leaflet 上面都有噶。咁就有包括4個相框同埋7個 filter。呢2日我都試咗呢部嘢啦，其實我想講200幾100，我唔記得咗自己買咗幾多，好似係都係呢個價啦，唔過300噶啦，一定你過300嗰啲係炒價嚟嘅，冇錯。咁我想講其實佢個質素好高嘅，同埋有個我覺得算唔算 surprise 咧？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嘢就係，即係我而家撳實佢開機啦，我唔知你哋收唔收到，但係佢係有 dring 咁樣一下開機個聲嘅。睇相嗰啲咧，即係我撳掣咧，佢係有呢啲聲嘅，即係有嗰啲小音效啦，同埋一樣嘢就係佢有個 feel finder 喺度啦，但係你千祈唔好信佢啦，即係佢係呢度有個窿，但係咧佢入邊係連張膠片都冇嘅，即係佢唔係一個 work 嘅 feel finder 啦，佢就係一個咁一個窿啦嚇，即係例如你見到我想影個面具先算啦，我呢個 feel finder 嗰度望佢咧，個面具係佔晒成個窿嘅，但係你影完之後咧，佢係會即係。而家個 mon 啊，佢係得大概咁大呢個 size 啦，但係你喺嗰個窿嗰度望佢咧，你係見到係成個畫面都填滿咗，所以呢個就係唔好信個 feel finder，即係你預咗個實物係會縮細咗啦。咁另外我都試咗佢部機嘅，即係例如啲 filter 冷色調啊、暖色調啊，或者嗰啲黑白我覺得 OK 嘅，但係你見到最尾嗰幾個 filter 咧係例如咩啊？紅黑啦、藍黑啦、黃黑啦，同埋呢個灰黑咧，個 filter 係跛嘅，即係我覺得你就當係 gimmick 嘢啦，你就唔好覺得佢會黃黑啊嗰啲 filter 有幾高質啦。但係我想講係暖色調啊、冷色調啊，同埋黑白咧，即係灰階咧，我覺得係可以一試嘅，可以玩下嘅。同埋影出嚟啲相，即係雖然唔係話高清啦，但係其實都見得下人嘅。即係 I mean，如果你有構圖嘅話啦嚇，咁除咗影相方面咧，佢有錄影嘅。咁錄影嘅話就大概係。即係咁樣啦，我唔知佢即係I mean佢揸慣啲機全部都可以反個 mon 出嚟咧，我就唔知佢影到幾多。希望我個頭係自中啦嚇，同埋呢部嘢係有收音功能嘅。但係聽啲人講咧話，即係你帶住呢個鎖匙扣咧，佢啲收音係會變到即係點講咧，好係跛咗㗎佢個收音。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有興趣想用佢嚟拍片咧，拆咗個鎖匙扣出嚟先，咁樣你就冇晒嗰啲即係嗰啲 clang clang 嗰啲雜聲啦，咁就。係大概係咁。咁最後有樣好重要嘅事啦，就係呢部嘢咧個包裝入邊係冇 micro SD 卡。最後一樣咁最後有個我覺得都相對重要嘅事就係呢個嘢嘅包裝入邊係冇 micro SD 卡嘅，即係你要另外買啦。同埋有樣嘢好重要，你千祈唔好咧覺得張卡越大越好喎。呢部嘢係唔支援256G㗎，即係算唔算唔支援咧？嗱，影相 OK 嘅，但係去到拍片咧個嘢就會變成咁噶啦。跛咗啊！佢寫唔到啲資料落張卡咧，呢部嘢係冇用噶啦，變咗垃圾嚟噶啦。即係你要換翻一張，我就覺得64啦，64乜都夠噶啦。其實你見到佢右上角都寫咗99,999噶啦，你64G係一定夠，你唔會唔夠噶呢樣嘢。你影到你死啊！呢部機都仲影得落，咁大概就係咁。中意就中意啦，唔中意就唔中意啦。我哋下次見，拜拜。